話咁快，農曆新年就快到啦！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整呢款椰汁年糕，步驟非常之簡單，成功率都好高噶。椰汁年糕有白色嘅外觀，可算係相當成功嘅改良式傳統年糕嚟嘅。椰香糯濃甜，口感嫩滑煙韌，相當之美味啊！象徵年年高升。年糕材料主要係用糯米粉、調校適量嘅澄麵粉、糖加椰漿去蒸熟就可以食噶啦。首先準備3個長方形嘅糕盤，做法咧其實非常之簡單噶。2杯椰漿，中火煮滾，加1杯半嘅白糖，煮到佢完全啲糖咧就融化晒啦。之後就可以攤凍，攤凍咗之後呢，就調校呢個粉啦。首先就加入呢個糯米粉同埋澄麵粉，兩粉呢就溝埋啦。溝咗之後呢，就倒入呢個椰漿糖水啦。咁椰漿糖水你可以75度熱嘅時候倒入啦，亦都可以暖或係攤凍嘅時候倒入嘅。咁之後呢，就要攞個篩聲篩佢，篩到啲粉漿呢完全係冇晒粉粒啦，而且你可以睇到依家好幼滑嘅呢個糯米糊啦。咁呢個步驟呢，就已經係大功告成噶啦。最後要放1大匙嘅菜油。糕盤個底呢，我就會用呢個粽葉，之後呢，就搽上菜油，就可以攞去蒸半個鐘噶啦。咁如果你個模型係稍微大嘅呢，你就要蒸佢1個鐘噶啦。蒸好個年糕呢，就撒啲椰絲啦，之後就攤凍。之後咧，就準備1把利嘅刀啦，搽啲油，之後就可以切片享用噶啦。食起嚟咧，好似啲客家茶果咁樣啊，好好味啊！咁如果你中意香口啲，你都可以煎嚟食嘅，都好好味噶。咁如果你放落雪櫃嘅話咧，都可以放1-2個月噶。之後你蒸翻嚟食或者攞嚟煎，一樣好味啊！呢排我蒸糕咧都好中意擺粽葉喺個糕底啊，因為蒸好個糕咧會有淡淡嘅竹葉香啊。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依次嘅教學影片啦，記住要俾個 like 我啊，咁樣咧我先會有更加多嘅動力去拍更加多嘅好嘢食俾大家噶。新年就快到啦，咁我喺呢度提早咧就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，同埋好運滾滾來，拜拜。